大家好，我係古 Sir。今日咧就幫一個師傅咧就訂咗個不鏽鋼架，就配一個不鏽鋼星。嗱，我哋首先介紹下先。呢個架咧，咁啊揾香港嗰啲做50不鏽鋼嗰啲廠咧就燒製嘅，係啦。咁咧我就唔拆個膠袋咧，因為佢係304。咁呢啲架咧，通常咧就係按照你要求個 size 咧就訂做嘅。咁咧我都唔係訂第一個噶啦，不過我開頻道之前嘅事啦。咁咧今日咧就咁啱又有一個師傅又訂咗一個啦。咁啊訂貨期咧都要2個禮拜嘅，係啦。咁咧個師傅咧就要求我俾咗啲即係嗰啲 catalog 去睇啦，就要求咩 size， 咁啊話咗俾我聽。咁咧就我哋就同佢訂啦，係啦。咁啊而家就插埋個星盤擺上去俾大家睇下。嗱呢啲架咧通常就擺喺地下嗰啲花園啦，或者住村屋嗰啲天台啊，或者啲雜物房啊，或者你喺出邊戶外整一個洗手用啊、燒嘢食啊、洗下手嗰啲啦，係啦。咁啊呢個星盤咧就係愛迪高啦，係啦。咁係有條接邊嘅，呢啲星盤咧我哋唔係叫台面星，係叫接邊星，即係台面再屈翻落嚟一下嘅，係啦。咁樣一擺落去咧就搞掂㗎啦。跟住咧，如果你啲需要喺呢度開個水龍頭窿咧，咁係可以開嘅。咁咧因為咧我哋而家唔開咧，第一佢冇指引啦，第二因為開咗之後咧就變咗個方向就緊咗㗎啦，係啦。咁啊睇下你自己需要邊個方向啦，或者有啲人咧就嗰個幅牆嗰度有水喉走出嚟，咁你個洗手盆咧就對正個水龍頭嗰度咧就放落去得㗎啦。跟住咧就做翻個排水啦，係啦，做翻個排水系統啦。咁啊啲水管你點走咧自己設計啦，係啦。咁啊至於咧呢個星盤咧做咗之後咧都要下邊咧都要揾啲嘢擠膠啊綁實佢啦，係啦。因為咧不鏽鋼始終都係薄咧，佢始終都有兩邊翹嘅，咁需要擠膠咯，或者擲咗啲嘢上去擠膠咯，係啦。咁啊睇你點做啦，係啦。因為咁咧 size 就好多嘅，我呢個咧就係18×34。咁咧我哋睇翻星盤嘅唔同個 size 咧，就如果你以呢個深度咧，其實即係有18×34啦、18×30啦、18×36嘅，係啦。咁佢有啲咧唔想咁闊嘅，就有16嘅深啦。咁啊有啲係15寸半啦，咁啊有啲13寸半添。咁啊睇下你嗰個花園啊或者個位置咧係需要啲咩尺寸啦，甚至咧咁你做一個單盤都得嘅，係啦。不過咧嗰個架嘅費用咧，其實咧大小咧個價錢唔會有好大出入嘅。通常咧就按住一個中間價啦，係啦，咁你就划算啲。如果你做一個單盤咧，咁係計出嚟個數咧就唔划算。係。咁啊，仲有啲咧譬如咧就你做呢啲星盤咧，有啲咧好似呢啲咁咧，中間係星盤嘅，中間係星盤，兩邊咧有啲擎水位或者切嘢嘅位置啦。有啲咧就甚至咧就兩邊孖盤，咁啊中間就可以放下嘢嘅。咁啊睇下你需要啦，係啊。咁有啲直情係兩個孖盤冇切嘢位嘅，不過通常咧就以我呢隻咧就比較多人訂嘅，係啦，即係久唔久都有一個啦。咁而家好多時啲人都會淘寶嘅，不過呢啲質量咧就唔及得呢啲咁乾淨利落啦，係啊，因為始終愛迪高咧都係香港賣咗好多年嘅星盤，咁佢個星盤嘅嗰個尺寸咧比較多。係啦，咁啊至於嗰個架咧就係跟住你個星盤嗰個尺寸咧而訂做嘅。咁嗰個頭先都講過，個訂做嘅時間大概係2-3個禮拜。咁啊視乎嗰個工場嗰個 order 有幾多啦，係啦，係。咁啊啲架就咁樣啦。咁啊下邊咧就可以擺下啲雜物啦。咁啊你可以再俾指引，係咪需要燒多一層咯？
咁啊，按住你嗰個複雜度咧，個架嘅費用咧就會提高喎。係啦，咁啊個升盤咧就緊㗎啦，係啦。咁樣嗰個架咧就不鏽鋼啦，我就唔拆啦，費事即係拆咗咧就唔係幾好啦。不過大家睇到嗰個實物啦，嗱我沿住一個周邊咧影一影俾大家睇啦，即係會咁啦，係啦。嗱有腳架啦，有4隻腳，係啦。咁呢啲咧可以戶外淋水啊、曬太陽都得嘅，係啊，屬於粗用嘅性嘅嘢嚟嘅。咁都有啲咧，譬如租屋俾人咧，又冇咗個櫥櫃，但係又就整翻個升盤，簡簡單單咧，呢啲都可以嘅，係啦。咁啊，視乎大家嗰個需要啦，係啦。咁啊，就係咁啦。呢個都係大窿去水，係啦。咁啊，呢兩個位可以開窿，呢個都可以開窿嘅。咁啊，睇你中意邊個位啦，係啦。好啦，呢個升盤介紹嘅片咧，就戶外升盤介紹。咁咧就講到呢度啦，下條片見，拜拜。